FSI Cantonese Basic Course, Lesson 9. 1. Basic conversation. A. Build-up. Each build-up will be given 6 times. The first 3 times you listen only. The second 3 times listen and repeat in the pauses provided. 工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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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喂喂喂喂喂揾揾揾揾揾揾揾邊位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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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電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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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聽聽聽聽聽聽聽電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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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叫叫叫叫叫叫佢聽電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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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該你叫李太聽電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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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揾邊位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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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聽唔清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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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聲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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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該大聲啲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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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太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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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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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左左左左左左去咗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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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去咗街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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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貴姓搵佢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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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姓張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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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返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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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幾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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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幾時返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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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佢幾時返嚟啊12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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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零零零零零零或者12點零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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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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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要要要要要，佢要返嚟食晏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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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是是是是是，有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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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咩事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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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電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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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俾我打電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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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俾我，叫佢打電話俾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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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該你叫佢打電話俾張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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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佢返嚟，唔該你叫佢打電話俾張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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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嘅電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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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幾多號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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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嘅電話幾多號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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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知唔知你嘅電話幾多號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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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唔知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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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唔知㗎。我嘅電話係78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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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嘅電話係78。我嘅電話係78。攞攞攞攞攞攞，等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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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攞支筆先，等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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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攞支筆先啦，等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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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攞支筆先啦。喂，幾多號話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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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0 0 0 0 0 0 786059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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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78059 78059 78059 78059 78059 78059，話佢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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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話佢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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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佢返嚟，我話佢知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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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唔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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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B. Recapitulation. The recapitulation will be given first without pauses. Listen. 喂，搵邊位啊？唔該，你叫李太聽電話。搵邊位話？我聽唔清楚，唔該大聲啲啦。李太太。佢去咗街噃，貴姓搵佢啊？姓張嘅，佢幾時返嚟啊？或者12點零啦，佢要返嚟食晏嘅，有咩事啊？咁佢返嚟，唔該你叫佢打電話俾張生啦。佢知唔知你嘅電話幾多號啊？佢唔知㗎，我嘅電話係78。等我攞支筆先啦。喂，幾多號啊786059。78059。好，佢返嚟，我話佢知啦。好，唔該。This time the recapitulation will be given again, each sentence twice, with pauses for you to repeat. 喂，搵邊位啊？喂，搵邊位啊？唔該你叫李太聽電話。唔該你叫李太聽電話。
揾邊位話？揾邊位話？我聽唔清楚。我聽唔清楚。唔該大聲啲啦。唔該大聲啲啦。李太太，李太太，佢去咗街噃。佢去咗街噃。貴姓揾佢啊？貴姓揾佢啊？姓張嘅，姓張嘅，佢幾時返嚟啊？佢幾時返嚟啊？或者12點零啦。或者12點零啦。佢要返嚟食晏嘅。佢要返嚟食晏嘅。有乜嘢事啊？有乜嘢事啊？咁佢返嚟唔該你叫佢打電話俾張生啦。咁佢返嚟唔該你叫佢打電話俾張生啦。佢知唔知你嘅電話幾多號啊？佢知唔知你嘅電話幾多號啊？佢唔知㗎，佢唔知㗎。我嘅電話係78，我嘅電話係78。等我攞支筆先啦。等我攞支筆先啦。喂，幾多號啊？喂，幾多號啊786059， 786059， 78659， 78659。好，佢返嚟，我話佢知啦。好，佢返嚟，我話佢知啦。好唔該，好唔該。This is the end of Lesson 9, Tape 1. Continued on Tape 2.